優雅地老去，往後的日子高貴地活着。網絡文章。時光好似流星一樣跑得飛快，將歲月留喺人嘅記憶裏邊，不知不覺人變老啦，做乜嘢都變得好吃力，覺得自己唔中用啦，甚至仲會覺得自己變成咗子女嘅麻煩同埋累贅，自己覺得好內疚，覺得自己老又冇用，活着係喺度折磨別人。人總會慢慢老，但係有啲人係優雅地老去，哪怕歲月滄桑，亦都掩蓋唔到佢哋自己嘅光芒。雖然已經老啦，但係留俾子女嘅人生經歷會令到子女終生受益嘅，因為佢嘅老只係身體嘅老去，思想同埋精神永遠都神采飛揚。人老啦，請你學會高貴地活着。年輕嘅時候，對自己會有各種各樣嘅約束同埋要求，到你老嘅時候，亦都應該對自己有一定嘅標準嘅。每日堅持跑下步鍛煉身體，堅持學習豐富自己嘅知識，歲月唔會辜負有心人，哪怕真係老啦，都要高貴地活着。第一，人老啦，請你學會富養自己。世界上最無情嘅就係時間，你點樣挽留，佢都唔會放慢腳步。魯迅喺《我們怎樣做父親》呢一篇文章裏邊係咁寫嘅：將一切希望都寄託在子女的身上，將一切都給予子女，窮養自己，必然會造成子女更多的壓力。人老了，請學會富養自己，不必為了子女的人生前景而操太多的心，不必節衣縮食，委屈自己來成全子女買車買房的夢。子女的夢交給他們自己。人老了，請學會不要虧待自己，自己要從心態上高貴地活着。我哋想要活出屬於老年人嘅精彩，就應該堅持自己曾經嘅信念。想要擁有健康小病嘅身體，就要學下去做一啲力所能及嘅運動。我哋可以去郊遊，亦都可以做一啲帶氧嘅鍛煉。我好喜歡一句說話，係咁講嘅：人都會老去，而我想漂亮地老去。人生好短，活着就要對得起自己，對得起每一日，每一寸光陰。趁我哋仲健康，同學、朋友、同事能夠相聚嘅就唔好錯過，珍惜當下嘅每一分每一秒，唔好為自己留低深深嘅遺憾。該用嘅錢就用，想去嘅地方就去，該放下嘅就放下，唔好對自己太苛刻啦。人嘅心態活得好，就會越活越年輕，追求生命美好嘅腳步就唔會停止噶啦。第二，人老啦，請學會自理自律。每一個人都係獨立嘅，任何事情唯有學會獨立，先至能夠活得更加坦然。人老啦，雖然賺唔到錢啦，但係至少可以照顧好自己，唔會為子女同埋親人加添麻煩。有啲老人會覺得自己討人厭，其實並唔係子女不孝，並唔係親人唔愛佢，而係佢時時都依賴子女，依賴家人，為子女同埋家人製造咗太多嘅負擔。唔好總係以老咗為藉口，事事都要依靠別人。身體硬朗就照顧好自己嘅一日三餐，做一啲力所能及嘅家務。唔好話要為子女幫幾大嘅忙，至少咧唔好為佢哋加添麻煩。學會自己照顧自己，唔好過度依賴他人，要好自律咁活出自我。只要仲有自理嘅能力，能夠為別人減輕一啲麻煩嘅，就會得到一啲尊重。依賴人哋嘅照顧，總會有照顧不周嘅地方。自己照顧自己，反而能夠
更加順心順意嘅。年紀大咗啦，子女亦都唔好要求父母為佢哋做啲乜嘢，佢哋能夠照顧好自己就已經係非常好噶啦。人老了，請注意衛生和形象。喺電視上、手機裏邊見到一啲老人，佢哋白髮蒼蒼、皺紋叢生，但係好精神健壯、神采飛揚。有一啲婆婆已經70幾、80歲，但係仲會畫住精緻嘅妝容，着適合嘅旗袍，約啲姊妹飲下午茶、影下相啊咁。呢啲都係對於生活嘅態度。只要內心年輕，人人都可以活成令人羨慕嘅樣嘅，優雅而高貴地活着，優雅而高貴地老去。人老咗，如果係唔願意勤洗澡，又唔願意收拾自己間屋，越嚟越懶惰嘅，哪怕子女忙忙碌碌，都唔識得體恤子女嘅辛苦，理所當然咁叫佢哋為自己去付出嘅，咁樣只會越嚟越討人厭。所以話人老咗，請注意形象同埋衛生，優雅而高貴地活着，注重形象同埋衛生。咁唔單止為自己創造舒適嘅環境，有時聽到人講某某人嘅老爺奶奶真係好啦，咁大年紀啦，總係好清爽，待人和氣，將自己又收拾得乾乾淨淨，令人哋非常之有好感，又唔會拖累啲仔女。如果係人老咗唔識得自律，覺得我已經活咗大半生，唔鍛煉唔保養自己，又冇學習嘅必要，仲不如靜靜咁過埋下半生算啦。咁嘅思維方式只會令到你嘅晚年過得唔夠充實。有個大文豪講過，佢話人活在希望之中，舊的希望實現了或者消失了，新的希望的火焰隨之燃燒。如果一個人只管活一天算一天，什麼希望也沒有，他的生命實際上也就停止了。人老啦，但係心可以唔老嘅，只要心態年輕，就能夠積極樂觀面對每一日嘅生活。人老咗，請善待自己，高貴地活着。人老咗，從容面對衰老，將佢當係生老病死尋常不過嘅一個必經嘅過程，絲毫唔會影響佢要繼續生活嘅積極嘅態度。咁樣呢，就能夠令到自己過上舒適而又安逸嘅晚年生活。如果唔能夠從容面對衰老嘅，咁就好難接受因為衰老而帶嚟嘅一切，向歲月嘅蹉跎低頭，恃老賣老，不自理不自律，又唔尊重自己嘅形象同埋衛生，只會讓晚年嘅生活過得唔開心，亦都會討人厭。人老咗要學會善待自己，富養自己，唔好依賴他人，咁樣你嘅晚年生活就會過得更加充實啦。